家早晨啊！我哋而家係朝早9點鐘嘅時間，咁咧呢一條片咧就比較輕鬆啲嘅，咁就想記錄翻咧我每一個禮拜咧係檳城嘅早餐，因為咧之前都有上小紅書咧有分享過咧有一啲習慣到而家都係唔適應嘅，咁就係好似朝早咧佢哋有啲可以食椰漿飯。哇！我真係接受唔到，因為嗰個味道真係太重。我哋香港人食慣清淡啊嘛。咁但係我覺得我嚟呢度6年之後呢，其實我嘅口味都有改變到嘅，所以我覺得我嘅早餐嘅選擇都幾豐富一下，所以就想拍俾大家分享。好啦，而家呢，我哋就開始我哋嘅 Day 1嘅早餐。呢一間早餐呢，基本上我一個禮拜至少要食一次嘅。咁佢就係咩咧？佢就係印度薄餅，其實就係馬拉薄餅，即係 Roti Canai。就會喺一個馬來西亞好出名嘅一個媽媽檔啦，咁佢叫沙林。咁我哋幾乎係習慣咗每一次入去，我哋就會嗌一人一份薄餅，然之後嘆一杯奶茶，咁就去返工。咁我哋而家帶大家去食薄餅。落啲飯啦，走。好啦，我哋嘅食物已經係嚟咗啦，咁一定係朝早一人一份薄餅嘅。咁咧，我呢一個咧就係Roti Pranda。Roti Pranda其實佢係比較甜啲，佢入邊有砂糖啦。咁其實佢係 Pranda 係牛油嚟嘅，即係佢係牛油嘅一種。咁所以咧，我呢一個係偏甜。咁然後我老公嗌呢一個咧，佢就係Roti Talok啊，叫咩話？Talok。佢就係煎蛋，即係佢入邊有蛋嘅。之後佢就係一份Roti，佢就配呢一個咖喱咯。咁但係佢咖喱比較得意嘅，其實佢係有分辣同唔辣，佢就 mix 埋一齊。咁然後呢一個就係我嗌嘅奶茶啦。但係大家記得，如果你馬拉檔或者馬拉餐廳嘅奶茶，你一定要嗌少甜，如果唔係咧係甜到你會糖尿病嗰種。喺馬來西亞食早餐咧，我覺得係一個好放鬆嘅時刻。咁其實呢度啲人都幾緊張佢哋嘅早餐，佢哋嗰個即係佢哋唔會 miss 咗個早餐咯。咁同埋其實選擇好多嘅，不過今日就第一個就係拍呢一個Roti Canai先。我老公加碼，有咗個炸雞。其實本來冇諗住拍呢個入去，因為其實真係好油膩啊！我都話我已經融入咗呢邊嘅習慣。但係咧，我嚟講馬拉檔嘅炸雞真係超好食哇！佢哋嘅炸雞係炸到出神入化。雖然咧，我真係唔知道佢哋嗰個即係用啲咩香料啦，佢係出邊炸到紅色，咁但係佢都有嗰種係普通好似 KFC 嗰種炸雞咁樣咧。咁但係我覺得嗰個係冇咁好食，相對呢一個紅色嘅香料咧，佢炸出嚟比較香啲，同埋個雞真係好滑。俾大家睇下個雞髀，超級熱啊！啱啱新鮮炸起嚟。不過佢個雞真係好滑，同埋咧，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咧嚟馬拉檔去食Roti Canai咧，其實佢真係仲有好多選擇啊！我呢一個味道同埋我老公嗰個加蛋咧，只不過其中2種，其實佢大大話話起碼都有5、6種唔同口味嘅Roti Canai，所以你哋唔一定要嗌 plain 嘅咯，可以試下我呢一個。俾大家睇下個人均消費，呢個早餐就係19蚊馬幣啫。今日咧帶大家咧嚟食一個咧係我近呢1、2年咧先至開始食嘅嘢。我早喺嚟之前頭3、4年咧，我係完全接受唔到，即係聞到我都唔中意。又唔知點解咧，生完仔之後咧啲口味變晒。之後有一次就喺路邊度聞到嗰陣味，我突然間好想食喎，咁我咪食咯。點知食之後就上咗癮啦，然之後而家直頭可以變埋我嘅早餐。大家見到咧呢一間比較特別啊，咁佢其實都幾出名嘅，咁然後佢專食福建麵啦，因為你見到咧大多數咧食福建麵嘅地方，多數都係路邊攤或者大排檔噶嘛，咁但係咧呢一間咧環境係相當之好，係唔使曬太陽又可以嘆冷氣，所以咧朝早咧我都如果要食福建麵啦，我大多數我都會嚟呢度嘅。同埋大家見到咧，我頭先入嚟拍嗰個環境咧，真係好多人喺度食，所以咧福建麵係一個最佳早餐之一嘅選擇。然後而家就點餐啦，
大家睇到咧，佢呢一間係專食福建麵嘛，但係咧佢都有滷麵。滷麵咧，反而我到而家都真係未食過。咁我今次一樣啦，都係嗌翻我要嘅福建麵，就嗌細碗。咧出邊咧，大多數啲人都係配米粉加麵咯，麵即係嗰啲和麵，好似我哋食車仔麵嗰種和麵。但係咧，我自己咧，朝早我就中意配快熟麵，然後就要加粉腸。喺呢度個粉腸同燒肉都好好食。我唔知大家有冇食過福建麵啦，咁佢基本要有嘅料都有啦。首先油葱啦，然後睇下佢嘅蝦仔都好大粒嘅，然後咧就有半粒嘅蛋，之後仲有一啲肉片咁樣，同埋就大量嘅芽菜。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最中意嘅福建麵啦。但呢一個細碗咧都唔細嘅，就總之係夠好似女仔一個人朝早嘅食量啦，我覺得係。咁亦都唔會好 heavy，其實佢 concept 咧有啲似喺我哋香港嘅時候啦，會食出前一丁做早餐嘅感覺，只不過佢個口味再重啲，因為佢成個 base 佢都係用蝦嚟熬嘅，咁所以佢好香嗰個蝦嘅香味啦。咁同埋佢係會有帶少少辣嘅，咁所以佢口味比較重。但係唔知點解咧，即係喺度住耐咗之後咧，可能我嘅口味都變重咗，所以慢慢就 accept 到呢一樣嘢嚟做早餐。Hello， 大家早晨！新嘅一日，最後換咗個髮型，呢條片睇晒我長頭髮、短頭髮嘅形象。咁今日咧帶大家去食咩早餐咧？香港人咧就好中意飲茶，咁其實咧馬來西亞呢度嘅人都係，因為華人多嘛，其實都好多點心店。咁咧今日咧就帶大家咧去北海呢一邊咧都幾有名嘅一間酒樓。其實咧我哋成個 Raja Udai 入邊咧有2間茶樓啦，咁2間咧都幾紅嘅。咁但係咧好得意嘅，呢度啲人咧中意食嗰間就唔中意食呢一間，即係佢哋係好極端。咁我真係我2間試咗之後咧，我係真係中意我而家要去嘅呢一間啊。咁所以帶大家去睇下呢度嘅茶樓係點樣。咁每一台咧都會有點心紙啦，大家睇到佢哋嘅點心紙咧同香港好唔同。香港係好似 menu 咁自己畫噶嘛，但係咧佢呢一度嘅點心紙係咁樣冇圖嘅。其實佢哋就係俾點心你嗰個人去寫，所以咧唔需要我哋自己去畫。但係咧你攞點心咧，你就需要攞呢一張紙去攞咯。嘢飲都係咧一坐低咧就填㗎啦。咁你大家睇下，佢都可以飲茶嘅，即係佢都有茶俾你揀。咁但係另外亦都有呢一啲選擇咯。菜龜、蝦餃、鳳爪、Mayonnaise喺邊啊？哇，好熱！好啦，我哋嘅食物咧已經係到齊晒。咁其實咧，我哋今日攞嘅份量咧係比我哋平時攞嘅份量仲要多。2個人喺呢度係食唔晒，咁肯定要打包啦。咁咧，但係咧就俾大家睇下咧，平時我哋大多數會攞嘅點心係啲乜嘢啦。大家見到咧，佢好多蒸嘅點心，但係咧佢嘅點心嘅類型咧同香港係真係好唔同嘅，即係好似佢 even 佢嘅燒賣啦係有好多款選擇。咁我就唔係好中意食燒賣，所以我就冇攞。咁同埋蝦餃啊、鳳爪啊、排骨呢啲就大路嘢啦，就香港呢度同埋呢一度都有嘅。咁咧相反咧比較特別咧係呢一個咧菜果。
佢咧其實就有少少似我哋香港咧嗰種粉果啊，同埋韭菜果咁樣嘅口感啊食法。咁佢咧入邊呢一個咧係包沙葛，就叫孟關啦呢一度。咁佢就沙葛蝦米。咁另一個口味咧就係韭菜，一定係呢兩個口味㗎啦。咁同埋大多數茶樓都會有，同埋呢一個真係好食。咁我哋咧慣咗呢邊咧係點沙辣椒醬，每一台都有一個辣椒醬。佢哋呢度咧食點心都要放辣椒醬。然後咧比較咧特別啲咧係呢一個咧白菜蒸好似魚肉咁樣啦。咁佢入邊咧係魚蛋嚟，咁但係外面咧係包咗一層嗰啲娃娃菜咁樣去蒸，所以佢就好鮮甜咯。呢一個我都好中意食，佢比較冇咁膩。諗住拍呢一度嘅珍珠雞俾大家睇下，我係攞咗，咁我老公咧已經 KO 咗佢啦，但係唔緊要啦，俾大家睇下啲殘骸係咁樣。頭先我個碗咧開起嚟咧，其實佢就好靚圓圓嘅。其實咧你見到咧出邊茶樓咧，如果佢哋有一個嗰個鐵碗咧，咁樣冚住咧，嗰個就係珍珠雞嚟嘅，係咪叫珍珠雞定糯米雞啊？珍珠雞啊，糯米雞，佢哋叫糯米雞，但係其實似我哋香港嘅珍珠雞啊。糯米雞有荷葉包噶嘛，但係佢係冇荷葉包嘅，所以應該叫珍珠雞啊。咁佢入邊一樣咯，即係有一啲叉燒餡啊，又有冬菇啊，然後就係呢啲糯米飯咯。呢個就係我講嗰個白菜卷啊，睇下仲滴緊汁嘅，你睇下。而家咧帶大家嚟咧介紹嘅係一啲地道嘅茶樓咯，即係地道比較古式啲嘅茶樓。咁當然啦，而家檳城咧開咗好多間嗰啲新式茶樓咧係比較靚啲嘅，即係好似香港嗰啲美心酒樓咁樣。咁佢選擇一定係比較多，但係大家睇到如果係地道嘅茶樓咧，佢哋一般嘅食物啊、環境啦就係咁樣咯。我咧嚟呢度茶樓咧，而家已經唔係飲茶，我呢度係嘆咖啡。佢呢度白咖啡真係好好飲。而家食完翻去開工，咁頭先咧點心消費嗰度咧2個人，但係我哋嗌咗三四個人嘅份量，咁大約就係50蚊埋單左右啦，50蚊埋單。早晨啊，各位，今日咧我哋會拍咧最尾一日嘅早餐，大家咧會唔會好好奇咧？其實我前面就係拍咗3日啫嘛，咁點解第4日應該聽日仲有1日？咁但係咧，因為呢一間嘢咧可以食晒我2日唔同嘅早餐，咁所以我哋就一次過拍。大家如果喺北海住嘅話咧，對呢一間應該係好熟悉嘅。咁咧佢就係西都南，其實好似檳城都有分店，即係Georgetown 嗰邊。佢就嚴格嚟講咧，佢係最出名係貴刁湯，咁但係其實佢好多嘢食嘅。咁有一啲細翳嘢啦，然之後亦都有福建麵啊嗰啲都有嘅。咁而家咧，我哋 scan order 俾大家睇下先。最出名咧嘅貴刁湯咧就喺呢邊啦。咁佢有乾肉都有湯嘅。咁湯咧其實佢有好多選擇。大家睇下咧，佢唔係淨係得貴刁嘅，即係咧你貴刁要撈黃麵啦，或者撈米粉啦，或者齋黃麵都得。咁咧佢呢一個咧米苔目其實就係我哋香港嘅銀針粉啦。咁金蛋麵就係我哋嘅公仔麵啦。咁我大多數我都係嗌公仔麵嘅。話咁快咧，佢已經送咗呢個貴刁湯嚟啦。咁咧，佢入邊嘅料咧緊咗噶啦，即係其實你度度食貴刁湯都一樣。咁咧，首先啦，佢會有魚片啦，佢哋嘅西刀魚蛋啦，同埋咧一定有肉碎嘅。咁樣同埋有時候佢哋出邊咧都會加一啲蒜油啊，咁大家可以自己睇下要唔要剔除咯。因為如果冇咗蒜油咧，咁佢就會清淡啲嘅。但係有啲咧，佢有埋豬油渣添嘅，所以其實每一間貴刁湯店咧，佢哋嗰個貴刁湯都有唔同嘅特色、唔同嘅味道。同埋咧，佢呢度嗰個西刀魚蛋其實真係好好食。佢咧同我哋香港咧魚蛋殼咧，我哋咪放嗰啲炸魚蛋嘅。佢呢度唔係，佢係白魚蛋咯。又佢係好彈牙㗎，同埋佢唔會有腥味。同埋咁講，呢一度嘅早餐選擇咧，貴刁湯係非缺不可。因為咧，當你想食清淡嘅嘢嘅時候咧，其實呢邊係冇乜選擇。早餐嚟講啦，即係除咗點心嗰啲啦，你見其實呢度又有啲人食椰漿飯做早餐啊，好似我食福建麵做早餐，都係啲辣嘅嘢。咁但係咧，如果你要清淡咧，貴刁湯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咁當然啦，你唔一定食魚蛋嘅貴刁湯啦，亦都有一啲鴨肉貴刁湯咁，但係嗰度就比較難揾。我有一間好中意食嘅，咁但係佢就喺 Georgetown 嗰邊好遠，咁所以今日淨係拍
大路嘢俾大家睇。好，呢個時候咧就輪頭先介紹完第一個早餐咧，而家就介紹我嘅第二個早餐。咁咧就係本地人最愛半熟蛋加麵包。咁咧大家睇到咧，如果咧你去一啲茶室啦，佢哋嘅 table 上面咧係有豉油同埋胡椒粉嘅話咧，佢哋多數都有得嗌半熟蛋㗎啦。咁佢哋呢度咧個食法咧好得意嘅，我有示範一下俾大家睇。因為咧平時都係我老公幫我教，因為我成日都教重咗手。咁咧佢就會落少少胡椒粉，嘿，又仲要落少少豉油。啊，太多！我老公反白眼啊！唔係好鹹咧，應該有啲豉油佢哋溝咗水嘅，唔係好鹹嘅應該。試下。好鹹。好，頭先嗰個衰咗，而家仲又嚟多次落胡椒粉。OK 嘛？夠啊！你可以講嘢其實夠煩。No， 我老公講嘅一湯匙。到滿啦。咁樣。OK 啊？頭先千祈唔好學我頭先嗰個有啲鹹到爛入口。咁 OK， 總之就係咁樣 mix 埋一齊。咁所以有陣時咧冇胃口嘅時候咧，可以直接 order 呢一個就夠啦。咁咧當然啦，係可以就咁飲嘅，或者咧你就可以配一個烤麵包。咁佢哋咧 normally 就有兩樣嘢嘅，一個咧就係佢係放芥丫，咁另一個咧佢就係放牛油加砂糖。咁但係咧佢出奇地好食，就係佢係烘得咧比較脆乾身啲嘅。咁然後咧就點一點。咁樣就係一個早餐啦，即係等於好似喺香港食件三文治咁嘅份量，但係佢係輕食咯，所以咧就可以選擇呢一個做早餐。冇胃口嘅時候咧，嗌呢一個真係一流，同你講，真係好好食。係啊，一開頭我嚟嘅時候我都唔慣，慢慢咧又食慣咗。仲有我最愛嘅餐冰。大家聽到餐冰咧，就係即係等於我哋香港嘅鴛鴦，佢個餐咧係參加個餐啊，餐冰啊。大家如果喺出邊咧order 嘅時候咧，睇到呢個就係可以嗌啊，佢就係鴛鴦。但係咧相對嚟講咧，其實香港我都有飲鴛鴦嘅，咁當然啦，即係唔同國家可能沖出嚟嘅味道唔同啦。佢呢度係真係比較濃啲啊，即係飲完之後個心跳會快。咁大家自己可以揀要沖厚啲或者沖薄啲都 OK 啊，真係好正。呢一度嘅咖啡真係好正，咁亦都俾大家睇下咧，究竟我哋而家做咗當地人喺呢一度生活之後咧，我哋嗰個飲食習慣係點樣？早餐咧，其實我以前啱啱嚟嘅時候都冇，因為嗰時冇嘢做啊嘛。咁我朝早咧瞓到黃朝白晏咧，咁一起身就係食午餐嘅。咁但係而家翻咗工之後咧，咁就日日都要食早餐。其實早餐仲有好多選擇，咁但係我唔一次過拍俾大家，我就慢慢吊住大家嘅胃口。之後落嚟咧就會分享一下咧北海嗰啲美食俾大家睇。我都話我口味變晒㗎啦，我覺得貴刁湯太清淡，我俾我老公食。咁我嘅早餐咧，我就係我哋 share 呢一個半熟蛋麵包，然後我嘅福建麵。好啦，咁呢一個影片咧介紹一個禮拜嘅早餐咧就完畢啦。我哋下一個影片再見，拜拜。